spicy meat. Yeah, boy. 今朝6點半彈起身，睇完路線之後呢，就出發去屈臣氏買咗3條毛巾。原本諗住呢，墊2條喺個凳底就算啦，點知啲汗流到呢，完全唔夠用，跟住呢，就去買咗副墨鏡啦，100幾蚊港紙，雖然有啲肉赤啦。不過呢，今日咁大個太陽呢，冇墨鏡呢，好似盲咗咁啦。今日呢，就要頂住呢個烈日啦，踩50公里去白沙屯。啱啱出發呢，就發現條橋呢封咗，點知喺呢個時候呢，就遇到2個都係踩單車嘅台灣人，其中一位目的地竟然同我一樣。我覺得緣分真係好神奇。如果我早少少或者遲少少出發呢，可能就遇唔到啦。咁一路上呢，我哋就一齊結伴同行啦。咁見到大斜坡踩唔到，唔緊要，咁咪一齊落嚟推車咯。咁台灣人呢，就叫做牽車，佢仲教我一句台語叫做1分鐘，好似係咁樣讀啦。咁我唔太記得啦。即係人哋問仲有幾耐啊，咁就答呢個1分鐘，就係用嚟去探翻人嘅一個善意嘅大話啦。咁然後呢，就我哋到咗個媽祖，咁佢仲提我呢，中間個門呢係俾神明去行嘅。咁我差啲呢，就得罪咗媽祖娘娘。不過感動歸感動啦，大髀痛完屎忽。一路上呢，我哋2個一直不停咁樣喺度嗌要放棄啊！唯一撐落去嘅目標呢，就係快啲翻去酒店嘆冷氣。好容易呢，就捱到白沙屯啦，間旅館呢，仲要喺個大斜坡上面啦。不過好彩，老闆娘見我係踩單車過嚟嘅，免費幫我 update 咗間大貨旅店呢，仲有乾洗衣機，舒服到想喊啊！經過呢幾日呢，我自己一個人齊，我真係覺得呢，有個伴真係爭好遠。如果大家係有諗住環島，強烈建議呢，真係揾個 friend 一齊，每日踩足7-8個鐘，中途真係好想放棄。但係有個伴可以傾下偈，互相頂住，時間真係快過咗好多。